上到嚟房咧，睇到我哋係而家裝修咧係屬於一手標準交樓裝修，但係整體一個環境非常舒服，通天然氣嘅一個廚房。咁啊，而家通風窗咧望翻呢邊嘅景觀咧都冇遮擋啊，咁啊值得一提嘅。哇！呢邊嘅採光同埋我哋嘅視野非常靚仔。中空大廳，房產證74個平方，實用係去到1200尺左右啦。咁啊呢邊嘅採光效果，咁呢邊望翻南向，咁啊雙層間玻璃，仲要係睇翻我哋一個水庫嘅。咁啊，整體個舒服入住率度假都係 OK。咁而家個業主咧都係香港人，嗱買翻嚟咁啊，後期各種原因就未嚟住啦。咁而家係放賣急售嘅。咁啊睇翻呢邊一個採光窗咧，都值得講一講。而家完全冇遮擋，我哋係電梯高層嚟嘅，所以整體個視野係非常之開闊㗎。一樓而家呢邊係有2間房嘅，呢邊基本上很多客人咧買翻嚟呢間房都係做一個晾曬區嘅。咁你4間房而家用唔晒咁多咧，做晾曬區。一樓有一間父母房。咁如果話腿腳唔方便咧，唔出上2樓咧，咁1樓呢間房都夠大嘅。而家係米半床，可以做個衣櫃，都係朝正南向。我哋而家係4間房咧，都係朝南向，所以採光啊、通風效果都一流。1樓有個工位啊，可以做乾濕分離。咁原裝而家業主未做啊，咁你後期可以自己去配備。咁啊睇翻而家開唔開燈嘅狀態都係非常之靚仔嘅。咁我想睇睇2樓。2樓咧都有2間房同埋一個公共衛生間嘅。咁啊，因為2樓會相對房間會大好多添。睇翻我哋而家呢個呢度咧，佢有贈送一個儲物空間，都係比較深嘅，大概要去到成7米深嘅一個放嘢俾你嘅，完全係贈送空間。整體嘅呢個客房咧，採光冇問題，呢邊有通風窗。咁而家我哋基本係望翻我哋中空大廳呢一塊。咁你呢啲全部都實實正正嘅，唔好話流產品啊。咁呢啲單位咧，基本上相對當時買咧就斬半噶啦，5折出售啊，基本上而家60個。咁呢間主人房係相對大好多，好多人會做呢個貼面嘅衣櫃。咁如果冇咩需求嘅，咁樣都企企理理㗎。呢邊南向大露台，而家總價60個，有興趣你哋現場。